即係東北朝向。咁向東面咧，咁呢一邊咧係冇起樓啊，佢呢邊啲全部都係吉樓狀態嚟嘅。咁幾大咧？嗱，1、2、3、4、5，咁佢呢度開寬咧都係3米開寬啦。咁佢呢個景觀咧，其實同我哋露台景觀係好似嘅。是沒有你，像離開水的魚，快要活不下去，為什麼不能在一起？我需要你，我是一。Hello 嗱，呢套單位咧係67平嘅，咁啊呢個單位都係吉樓，咁佢嘅 sell 嘅總價咧係208,000蚊嘅，咁佢樓層係唔錯嘅，20幾樓嚟嘅。咁喺嗰個2座啦、3單元啦，咁我先睇下呢個景觀先啦。你望翻呢邊，嗱咁啊呢個單位我覺得最大嘅亮點係咩咧？佢呢個朝向咧係屬於係東南朝，即係東北朝向。咁向東面咧，咁呢一邊咧係冇起樓啊，唔會再起啲高樓噶啦。咁嗱，佢下低係啲村屋嚟嘅，咁同埋啲綠植啦。隔離呢條路咧就係通去嗰個富力灣啊，同埋嗰個平海啊嗰邊嘅。咁啊呢邊咧。離路邊咧都有接近咧200-300米，所以佢嗰個距離係足夠嘅，唔會嘈啊，唔會嘈。咁啊，呢個單位咧，我認為嚟講咧，咁佢最大嘅亮點就係呢個全冇遮擋同埋嗰個光線啦，比較猛啦。咁如果中意呢隻戶型嘅話，其實呢個單位要考慮。嗱，咁其實睇下呢邊啦，咁佢露台嘅話，你可以睇到佢因為膠吉，跟住佢冇點樣去保養，所以比較舊翻些少。跟住你可以睇翻啊，呢個廳嚟講。咁啊，佢呢邊啲全部都係吉樓狀態嚟嘅，咁幾大咧？嗱，1、2、3、4、5，咁佢呢度開寬咧都係3米開寬啦，層高都係2米8、5左右啦。咁呢啲都係堆積一啲都唔知咩嚟嘅，反正業主係過嚟呢邊。跟住過翻啊呢個位置啦，咁呢 part 都係我哋講個睡房區啦。你睇下呢間房，嗱呢間房咧。好奇，唔知點解佢會中意將你遮住咗，可以睇下呢個景俾大家睇下啦，呢個景。咁其實每個戶型嚟講咧，佢兩房嚟講，佢都係唔會太大嘅，特別嘅大。而家呢間房細啲。嗱，講到我哋廚房啦，廚房目前都係膠吉狀態啦，即係保養得好差啦呢間嘢。睇啱咗，睇唔知可唔可以再少刀。嗱，睇下洗手間啦。嗱咁洗手間咧，咁全部嘅。兩房山林海嘅都係做唔到乾濕分離嘅，你睇將衞生搞佢就 OK 噶啦。最後啦，我哋睇翻佢個主人房。咁個主人房咧，佢主人房嘅大咧都係呢個會比較大，可以做到放個1.5床或者話1.8床都 OK 嘅，可以做到3.6。跟住我睇下佢個景觀啦。咁佢呢個景觀咧，其實同我哋露台景觀係好似嘅，係咪 OK 啊？咁我哋過翻呢邊嚟啊！我哋翻呢邊嚟，我哋講翻呢邊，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啦。OK，嗱我哋試喺嗰度就得。嗱咁啊，呢個單位咧係67個平方，咁嘅 sell 總價咧係208,000蚊，咁於喺我哋呢個2座3單元呢邊啊，20樓左右嘅。啊，如果大家中意呢個單位或者對呢個單位有疑問嘅，或者想嚟睇嘅，可以隨時 WhatsApp 或者WeChat 我嘅。我哋咧都有車喺元朗做我哋呢邊嘅。咁啊，買山河海咧最大嘅優勢大家都知啦，樓下有飯堂、公交車，仲有啲穿梭巴士喺呢度翻香港方便。山河海總價嚟講咧，好似呢啲單位交吉應該成交價可以去到198000，即係呢套應該係20萬左右，應該問題唔係好大。不過都要睇業主呢個心態啦，係咪？咁你16、17萬嗰啲基本都係假房嚟嘅。如果大家對想嚟買山河海啲房咧，其實可以幫我點個關注，因為我哋大部分房都係山河海呢邊啦。咁成個碧桂園其實都有影嘅。咁我哋下一 part 見啦，拜拜。